話咧，就拉大嗰個想像力，最後話心中所想嘅嘢。呢張又係用水墨畫，因為中國畫係道嘅哲學思想為中心，喺個核心入邊呢度係講陰陽。而家我哋係呢個社會已經係我個聲好大嘅咯喎，好清。仲有嗰個。而家呢個時代係科技咁樣發達咧，係進入太空啊嗰啲好富嘅嗰個太空時代啦嚇，所以我哋成日喺視頻上都見到好多，希望咧天地咧好似人同一樣就和諧啊，時空無限，大愛無疆，希望天下太平啊！希望人生喺個地球實質上咧得啦一微塵嚟㗎啦。我哋呢人微塵之中啲微塵，但係人喺呢嗰度上面咧就係搞震，成日打仗啊，搞呢啲真係好唔安樂。人生有苦短，係嘛？所以心中咧就希望咧就和諧，道法自然，係咪？和諧共生啊，有呢啲意念啊。呢啲要係山水畫咧，就用我老師嗰啲盤畫，具體嚟講咧就見唔到具體嘅樹啊，具體嘅嘢就冇啊。清楚啲咧就係嗰個月光同埋嗰幾間屋啊。呢啲就話嗰啲貴州嗰啲山水，但係咧就令到佢更加朦朧，更加心象化，更加意象化啊，或者又更加簡化。主要睇個墨雲就係呢個水墨畫，一個睇筆，一個睇墨。我係堅持呢個學習嘅方法，所以到呢個時候咧就練到個墨嗰啲咧就更加鬆化得更加即係有啲畫外嘅嗰個想像啊，通過墨韻嚟通過表達啊，表達嗰種道法自然、因果皆因果，呢個世間都係因果關係啊，然之後咧清涼世界，養安康，希望人都係養住我哋心入邊嘅安康、平安、健康。多謝大家。